早晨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去嘅地方就係十朗營地，咁我哋依家就由東涌站開始出發。不過出發之前就去食個早餐，買埋聽日嘅早餐。咁我哋十朗呢個營地呢就好方便嘅，喺東涌出發嗰陣時就可以去到個富東商場，就可以做住補給先。我依家就去買嘢食，然之後就去搭車，搭車就係搭3M，然之後喺貝澳站落去芝麻灣道。然之後沿住上就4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。呢個係官方營地嘅資料。咁我哋依家就去買嘢食先。好，咁我啱啱咧就買完早餐啦，依家咧準備咧就要搭去巴士站，跟住搭3M，然之後就喺貝澳落。好，我哋依家離開富東商場。好，咁我哋咧依家咧啱啱就落咗車，喺羅屋村呢個站度落車，咁我哋依家就行前去，然之後就轉右行，就會見到芝麻灣道，咁我哋就可以轉入去嗰個芝麻灣道，然之後就開始行去十朗營地咁樣咯。我哋見到啦，第一塊牌啊，梅灣去十朗啊。好，我哋就呢個行。今日個天氣就陰陰暗暗，都 OK 嘅，行過去，即係行山嚟講就幾好嘅。不過可能就唔知會唔會有機會落雨。如果落雨就比較涼啲咯。今日嘅天氣都係26度、30度左右，相對嚟講都叫做熱嘅。咁今日係5月4號啦，都已經差唔多就嚟暑假啦，係啊。同埋五一黃金週，希望今日就唔好咁多人，因為十朗營地咧，上網睇到嘅資料就係營地好細啦，跟住好多樹根嘅。咁今日我都冇帶營出嚟，今日係帶咗個吊床同埋天幕。如果太多人嘅話，咁可能就擇日重賽咯，冇辦法。好，我哋依家經過咗呢個球場，咁今日咧我就冇帶任何爐過嚟嘅，就係得個焚火台，所以今日嘅任務咧就係要起到個爐，唔係起到個火，但係我就未試過咁樣起火嘅，我就知道可能有啲松果會好啲，所以可能行過去嘅呢段時間咧，就如果搵到1、2粒松果咁就最好啦，或者3粒，咁就可以方便起爐啦。咁就起火先啦，咁就唔使驚今晚煮唔到嘢食，因為今日冇火嘅話都幾大鑊。係啊，咁就叫我慢慢行先，行錯路添啊！唔小心行咗入個地盤，可能因為冇睇地圖，不過都係應該跟翻條馬路行就啱嘅。以前都行過鳳凰徑，全走3日2夜，但係就已經唔記得啲路點行。冇所謂，繼續行啦。而家行下見到一條河，咁我諗嗰個可能會有松果，咁就依家過去望下會唔會睇下執到1、2粒松果，今晚起火嗰陣時可以用。會唔會有松果咧？呢度哇，好多木頭啊！應該係啲人專登擺喺度執柴用嘅，燒嘢啩，可能唔知咧。
可能呢度都見唔到有松果，唔緊要，行返過去嗰邊，繼續行條路。好，出返去，走啦，離開呢度。哇，好多木頭啊，好想執晒佢啊！但係仲有成40分鐘嘅路程。雖然我覺得應該唔使，如果我行嘅話。跟住行返過去對面，發現其實都幾靚呢條河。俾大家睇下呢條河。不過行呢條路嗰陣時就可能要小心啲，因為都唔知係咪放假嘅關係，都唔少人揸車出入嘅呢度都。啱啱拍片嘅一段時間都有5、6部車咁樣出入。咁大家就要都唔可以話小心啲嘅，你都睇到嘅，咁係咯，小心啲啦，唯有。突然之間聽到好多小白鷺嘅聲，有班小白鷺喺度曬太陽。係啊，喺度曬太陽，班小白鷺。我哋繼續行下，睇會唔會有機會發現到2、3粒松果先。呢條河原來都有人喺度玩直立板，同埋有個好靚嘅草地啦，河邊嘅草地，有兩隻水牛，兩隻水牛喺度食草啊！佢就係一個草皮，一個草地，畀啲水圍住啦。佢哋困住咗，不過佢哋水牛應該就唔驚嘅，就係喺個河中間，突然之間有個草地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好靚啊！佢呢笪草地真係畀啲水圍住嘅，可能咁啱佢呢個位特別高咗少少。哦，得意。好，跟住我哋條路就開始要上山啦。係啊，上山。我哋行呢段山路咧，突然之間就見到，原來嗰邊有人紮緊營喎。嗰邊應該就係貝澳營地啦。哇，好多人啊！貝澳營地睇落。跟住仲有段，仲有個海添。哇！貝澳營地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喺度。咁又係咁靚，又有得沖涼，有水。不過要預約。貝澳營地我記得上網睇個資料就係要預約，不過佢嗰個應該就唔係官方營地嚟嘅。官方營地不過官方營地係印象中係唔包貝澳。
咁我哋繼續行啦。我哋嘅目的地都係十朗。行下嗰陣時，我哋見到呢條路去白富田營地嘅，望下先。好啊，可惜我哋唔係去呢個。好，繼續行。我哋繼續行下。今日去營地之前嘅重點就係睇下會唔會有松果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見個媽，好。因為你哋嘅媽俾錢嗰啲人咧，如果係幾百蚊茶嗰班，做手術嗰啲。我哋再行下嗰陣時，就見到有賣汽水啦，賣寶礦力啦，有補給嘅。原來呢度，跟住再行下，原來我哋已經去到十朗舊村啦。十朗舊村，唉，繼續行，我諗應該就差唔多到嘅。依家行咗幾耐咧？我就冇計時。放假都仲有工人喺度開工。跟住行下嘅話，就見到我哋嘅左手邊，原來佢哋都有一堆露營車，唔知係咪露營車咧？卡式嗰啲露營車，可能租俾人去露營啩。呢個十朗都幾靚，啱啱見到前邊有個大草地。原來我發現我行錯咗路，要行返轉頭，冇辦法，因為真係冇睇清楚個地圖啊！唔緊要，我哋而家行返轉頭。原來我哋個十朗營地係喺十朗舊村未到嘅前邊，即係我哋而家已經過咗。唔緊要，我哋而家行返轉頭，我都冇留意到有條路過去十朗營地。行錯路又要行返轉頭，又要上返條大斜路。如果我冇估錯，可能就啱啱見到嗰個白富田營地，就係其實佢寫錯，應該係十朗營地，唔知係咪？我唔應該信自己，我應該見到分岔路就開個電話望一望，冇可能因為我用緊電話拍片就懶得滯唔用電話，或者其實我應該要買多部電話。好，我見到啦，呢個先啱啊！原來唔係，我又誤會咗嗰個白富田營地，原來唔係，係純粹我眼細睇唔到條路，終於見到啦，十朗營地啊，嗰塊牌。希望今日唔多人啊！十朗營地，如果今日搵唔到兩棵啱用嘅樹，咁我就唔使知可以紮到營啦。今日。啱啱行山經過有班姨姨叔叔，行返轉頭都唔見咗佢哋，唔通佢哋有機會入咗嚟？呢個就係個廁所，
喂，竟然有粒松果，呢個執咗佢先。松果啊，好嘢嚟㗎！今晚有冇得食飯就靠佢啦，真係好彩啊！不過呢度望落去，啲枯枝都唔算話好多，你睇下執唔執到？不過都有嘅，唔多咯。唉，轉咗用手拎呢個電話，可能會有少少搖。哦，我見到啦，營地啊，有人喺度啦，個已經。我哋到啦十浪營地，啲人可能去咗行山，個路開住咗，唔好理佢啦。好，準備開始紮營先。今日我哋紮營嘅地方就係呢兩棵樹，咁就首先拎個我哋嘅瞓覺嘅吊床出嚟先。哦，好多嘢喎呢個。呢個我就第一次用嘅，就未識點樣開，試下睇得唔得先。我個吊床，大概咁樣。Hello， 佢就話呢個要係1.5米。啊，呢個嘢咁流死嘅。Hello。咁我哋就有啲營油喺度，試下先。靠呢個，跟住開呢個。呢個營條繩咧就粗粗地嘅，希望今日唔會快跌咗落地啦，因為睇落都幾痛下，如果跌落地。開錯咗，調返轉先。
哇！呢個嘢好炸。唉，估唔到頂得住，入營要除鞋。唉，感覺上都唔差嘅 ，OK 嘅，瞓落都幾舒服，係有少少曬。好。跟住開埋個天幕去先。天幕。你哋走啦？多唔多人啊？琴日兩個，都係兩個啊？今晚可能都係你一個啊。係啊，睇嚟今晚都係得我一個啊。冇野豬嗰啲嘢啊，應該。好啊。哦，幾好啊。超好啊。我仲以為五一黃金週有好多人過嚟，不過都唔應該唔會嚟呢個營地嘅，咁夾涉。我都要驚嘅，但係因為我聽講佢哋好多人話咩3日攞嚟露營啊嘛，佢哋都係。係啊，呢度可能冇得連走咧。係啊。唔係啊，佢唔係就有白富田營地咩？如果佢冇海景唔通？係啊，因為如果佢行鳳徑，唔會落白富田同埋十朗呢兩個啦。我唔會啊，我覺得。係喎，佢哋中意行徑嘅喎。如果佢走鳳徑咧，佢應該一係九嶺涌就落嘅，即係九嶺涌或者係大嶺灣落。佢哋走鳳徑都係得嗰幾個啫嘛，九嶺涌，跟住就係邊度啊？如果正常水浪窩。正常嚟講，如果佢哋入出發咧，第一個落嘅應該但係唔會喺煎魚灣啊，佢哋。或者係落翻，我唔知嘅，好少會去到呢個咁嘅。呢度已經係第10年㗎啦，第10咯。我哋而家10浪哇！呢棵樹真係啱啱好啊！又係你中意嗰啲
啊！呢、個地好硬啊！我有啲大石頭咧，有㗎，我有帶鑊鏟㗎，只不過冇勁。我哋三塊嚟啦，係咩？咁大鑊？我哋啲人哋全部時間，跟住今日要同你，你哋嘅時候，我哋之後開始開樹，開樹，有啦。呢個大班，大班，你有啲點講啊？三班，三班。哦，我哋攞個數字，你攞嘅，係咪嘅三班？好似啱冇講錯。好，清楚。唔係啦，呢個係咩啊？西個㗎，我咪嗰個咩清楚？全部收嘅嘢，跟住嗰個有收嘅嘢，但係我講邊個？即係大我嘅一個嚟㗎，好大佢食。大有啲嘢咩？咁時嗰隻大，嗰隻大，好幾條。希望今晚唔會有啲乜鬼野豬過嚟啦。落雨又唔驚嘅，落雨。有咁多嘢啊！見到野豬都係同佢傾下偈啊咁樣。唔係啊，見到野豬，我唔會同佢傾偈㗎。你係咁樣講我會哼嘢，跟住等佢唔好過嚟揾嘢食㗎。不過有樹嘅話，可以吊起佢都唔驚，吊起啲嘢食。啲野豬衰起上嚟真係好衰嘅。你呢度我哋依家就去攞個水源先。啱啱聽到個情報就係去水源嗰度，佢有松果，咁啊順便執埋啦。冇松果嘅話就麻煩啦。上嚟呢度有個廁所，攞水。哦，水源就喺呢度。係啊，好充足，可以沖涼啊呢度。試下手先。
有水源真係太好啦！仲有呢個。